參加咗 NEEP 呢個計劃之後咧，如果用2個關鍵字去形容咧，我覺得咧係成長同埋連結。咁但係就唔單止學生喎，我發覺咧對老師嚟講咧都有好大嘅提升。我哋學校咧好相信大自然嘅教育咧可以培養小朋友嘅抗逆力啦、創造力啦，同埋佢嘅創意能力嘅。機緣巧合之下，我哋學校認識到 LAB 呢個計劃，透過體驗式嘅活動，等小朋友學習點樣接觸大自然，培養佢哋嘅自然素養。計劃嘅理念同我哋嘅教育初心都好相符，所以我哋就參加咗呢個計劃啦。希望透過呢個計劃，可以帶俾小朋友一個有溫度嘅童年，一個專屬佢哋嘅學習經歷同埋回憶。呢一個係血桐嘅樹葉，佢喺呢一度，佢嘅樹莖斷咗之後咧，裏面有啲樹液咧，佢會變紅色嘅。頭先我哋睇嘅呢一啲咧係楓香嘅葉，咁呢一種咧係楓香嘅果實。一般傳統下咧，咁我哋對於呢啲動植物嘅例子咧，我哋好多時候咧留於咧一啲圖片啦，又或者一啲嘅影片嘅啫。咁但係咧，其實呢啲圖片啦或者影片咧，往往咧其實都未必令到學生咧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可能咧過咗個考試咧，佢就唔記得咗㗎啦。咁另外一方面啦，如果我哋要教佢尊重愛護環境，有時候咧我哋可能咧都只係話俾佢聽呢啲嘢唔可以做。咁其實咧呢啲都唔係一啲好理想嘅教學方法嚟嘅。參與咗 LAB 之後咧，其實我哋嘅老師啦，喺個戶外考察啊，又或者喺課堂裏面咧，我哋俾好多嘅機會小朋友咧去親身咧接觸一啲嘅動植物。例如我哋會俾一啲植物嘅果實佢哋聞下啦、摸下啦，甚至係咧小朋友咧會敲一敲一啲嘅木塊啦，睇下咧帶俾佢哋乜嘢嘅感覺。老師喺教學裏面咧做咗一個好好嘅示範，話俾小朋友知點樣去親身去接觸大自然嘅。咁從而咧，其實亦都讓到小朋友咧對大自然放低咗一個戒心，佢哋唔會再怕話泥土好污糟啊，唔會話再因為見到有蚊就嗚哇鬼叫啊，見到有螞蟻就話好驚啊嗰啲咯。咁我哋咧都會選擇咧同我哋日常生活中啦會見到嘅動植物咧做一啲嘅例子引入嘅，例如榕樹咁樣。其實我哋咧學校咧就鄰近麥當勞咧附近有一堆嘅榕樹嘅。咁而家咧我相信我哋1年級嘅同學仔咧行過嘅時候咧都叫得出個名。咁正正就係叫得出個名啊！咁所以咧佢哋咧其實對於嗰個自然嘅聯繫就大咗好多啦。就唔單單咧就係覺得自然哇一定係森林先見到啦，其實社區咧都係自然嘅一部分嚟嘅。咁呢個情感上嘅連結咧，其實亦都令到佢哋欣賞咗自然啦，甚至乎進而進一步咧，除咗唔止欣賞啦，仲要愛護自然添。我哋望下條河流先，觀察一下你見到啲乜嘢？見到垃圾啊！垃圾喺邊？喺呢度啊！你覺得點解呢度會有垃圾？有啲人好冇公德心，好冇公德心，係咪啊？唔單止河流會受到污染，其實成個大海都會污染。聰明，成個大海都會受到污染。我哋帶咗小朋友咧去所謂河畔嗰度做完考察之後啦，其實我哋老師咧都同翻小朋友講其實清晨嘅時候咧有好多小白鷺咧喺河畔嗰度飛過嘅。有啲小朋友真係咧會響放假嘅時候咧帶埋屋企人咧喺河畔度咧去觀察小白鷺嘅。翻到嚟咧學校咧同我哋分享，咁呢一個咧係驚喜嚟嘅，對於我哋老師嚟講。我哋邀請咗 LAB 嘅團隊咧，就同我哋喺考察之前咧做一次 P-trip。咁當中呢次 P-trip 嘅時候咧，咁除咗去解決咗我哋一啲知識上嘅問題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交流咗一啲嘅信念啦。咁我發現咗有個位置咧係令我都好開心嘅，就係咧原來咧唔單止咧學校好想將一啲保護環境啦、愛護自然嘅價值觀帶俾下一代喎。咁其實咧 LAB 嘅團隊都係做緊相同嘅嘢。咁呢份連結咧令我覺得咧有同行者嘅感覺。參加咗一個 LAB 嘅計劃之後咧，其實學生咧係主動學習咗嘅。咁因為咧我哋俾咗好多機會同經驗佢哋咧，去自己主動去探究一啲嘅知識啦，透過體驗嘅活動啦、感受啦，然後再透過問題去等佢哋自己揾答案啦。我諗呢個都正正係科學科其中一個核心啦。喺呢個咁嘅過程入邊，由於咧佢哋能夠咧揾到答案喎，咁呢個咧亦都俾到信心佢哋咧，再進一步去自己去發掘一啲答案嘅。學生可以體驗更加完整嘅科學探究過程，從而令到佢哋嘅科學探究技能有所提升。
能夠內化呢一種嘅學習嘅態度同埋探究嘅精神，培養佢哋成為將來嘅科學家。